1個星期一個免費嘅 training program。今次我哋會集中訓練背肌同埋臀部嘅肌肉。器材方面，我哋會用到啞鈴同埋 floor mat 嘅。咁今次會做5個動作啦，就會用到唔同重量嘅啞鈴。咁如果你屋企做運動嘅話咧，最好就可以有一 set 可以調校重量嘅啞鈴，咁就最好啦。咁我哋睇下有啲咩動作要做先。咁第一個動作我哋會做 Romanian deadlift， 呢個動作可以練到背肌、腰、pat pat、大腿後肌嚇，練到好多個部位嘅。咁一開始啦，2個啞鈴就擺喺雙腳前邊啦，保持挺胸。好啦 ，pat pat 向後推，屈曲雙腳，向前彎腰。啞鈴落到去上5寸下5寸，就再企起身，咁就可以企起身嘅時候呼氣嘅，得唔得？咁我哋目標咧就係做8至12下，得唔得？第二個動作，我哋會做一個短幅度嘅箭步蹲。好啦，咁我哋打開雙腳啦，啞鈴喺身體兩側 ，OK， 跟住咧做一個短幅度嘅動作，落晒上一半，咁樣去做。咁咧幅度短，但係動作唔好太快，即係唔好咁樣摁住嚟做。我哋係要好清晰咁上同埋落嘅，得唔得？咁我哋一邊就做10次，之後咧另一邊同樣做翻10次，咁就當完成一組。咁呢個動作啦，都係上嘅時候呼氣嘅。第3個動作我哋會做 pull over， 咁我哋可以屈曲雙腳啦，雙手揸住一隻啞鈴，咁個揸法咧係揸住啞鈴嘅一端嚇，就唔係揸個 handle 嘅，得唔得？好啦，保持挺胸啦。隻手係微曲嘅，好啦，我哋向後打開手臂，落到去個啞鈴差唔多掂到地，跟住咧又再向前壓，向前壓嘅時候呼氣，兼且嘗試收緊你嘅背闊肌，得唔得？慢慢落到差唔多掂地，撳埋嚟，咁你見我雙手咧係保持輕微屈曲，但係咧我就唔會屈得隻手太埋嘅，得唔得？就係咁啦，咁就做8至12下。就完成第3個動作。第4個動作，我哋會用到一隻輕啲啞鈴。咁我手頭上呢一隻就係2 kg 嚟嘅。咁個動作就叫 Renegade Row。好啦，先做一個單手支撐嘅平板支撐。好啦，隻腳要打開啲嘅。當你擺好姿勢之後，單手揸住啞鈴做一個 row 嘅動作。呢個就係 Renegade Row 啦。咁我哋咧每邊就做8至12下嘅。做嘅時候唔好趌高或者墮低條腰，身體咧要成一直線嘅。得唔得？好啦，做完一邊之後就做另一邊啦，要做翻相同嘅次數，得唔得？拉上嚟嘅時候呼氣。好啦，咁最後一個動作咧就會用到一對比較輕嘅啞鈴，咁就會趴喺張 mat 上邊做一個向前推嘅動作，得唔得？咁個目標次數咧就係10至15下嘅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趴喺地下先啦，個額頭咧或者下巴要掂住地下嘅，跟住拎起啞鈴啦。做一個向前推嘅動作，每一下咧要盡量伸直晒雙手，咁呢個動作就可以訓練到背肌嘅。記住啦，你嘅手臂啦、手踭、啞鈴都係要離開地面，唔好掂落地下度，得唔得？保持提起。雖然用到嘅重量可能會比較輕啦，可能1至2 kg 啦，但係個難度係唔低嘅。咁啊試一試啦。咁每個動作就可以做大概3至4組啦，每一組之間唞大概1分鐘，咁就可以做晒一個動作3至4組先，之後先再做另一個動作嘅3至4組，如此類推，得唔得？咁就試下做呢啲嘅動作，如果有問題咁就可以 WhatsApp 再問我。